寫啲咩啊？馬到功成。馬到功成係嘛 ？OK。係。佢呢度係輕啲，因為呢度轉彎係重啲啊嘛，嚇咁呢度要輕啲，即係咁樣顯得佢係呢度重咯。馬到係咪？到馬到功成。到。矮碑個倒字嗰三個人唔知嘅，其他嘅碑咧就會知。老師你好似唔使力咁樣畫我，嗰種即係嗰啲。睇見你好似唔 care 唔在意咁樣畫，但係畫咗出嚟係有輕重有唔知你。台上就3分鐘嘛，台下就10年功啊嘛。馬到功成啊嘛。好，一馬當先係嘛？係啊。你問你趕去邊啊？趕住去。要快啲。呢個馬字要高啲咯喎，因為個一字係。尖嘅位係細啊嘛，咁啊，放先。先好。仲有冇咩馬？你話乜嘢啊？寫咩啊？有寫咩啊？百福平津咯，我一係有馬或者係馬到功成啊，馬到功成有嘅喎，係咩？龍馬精神啊，有。有啦。仲有寫咩咧？百福平津都有個馬字。好啊，有個福字。寫厚啲啦，係新年嘅。即係粗啲啊？係啊，冇寫得太單薄。哦。邊咗個秦？即係點解啊？進一到咁解嘛，平一齊到啊！哦，百福一齊到，一齊到，一齊到，哦。進啊，到啊咁。到係。百福平津咁即係啊，一齊到啊！一齊到，百福平津。個個都有個馬字啦。好。